OK， 好啦，第一樣靜嘅嘢咧，就係我哋呼吸。你發覺我哋今次好濃縮喺呢個課室入邊，原來呼吸入邊咧，其實係最主要，你知我哋吸氣、呼氣啦。吸氣係最主要吸入啲氧氣，咁你知人多分得唔夠勻循㗎啦，所以大家暈暈突突啊，有少少眼瞓啊，係好正常嘅。所以你見我百般武藝係咁撩你哋，所以你哋唔好瞓得咁響，瞓係冇問題嘅。OK， 好啦，咁所以你會睇到我哋嘅呼吸基本上咧，我哋嘅肺咧係會膨脹同收縮嘅。唔好理個橫膈膜嗰樣嘢先啦，係咪？咁但係點解我要揀呢樣嘢咧？其實我諗大部分唔知人知唔知，其實我哋好多老朋友好多時走嘅時候咧，即係有機會突然間跌親，跟住出咗好多問題啦，或者好多時候唔舒服嘅時候，後期慢慢都去到叫做我哋個肺功能差。透唔到氣，咁呢個好多長者出現一個好嘅問題，所以我專登有呢個題目。好啦，呼吸啊，我諗大家知道係一個肺呢樣嘢啦。咁我想問啦，其實大家知唔知你自己點呼吸嘅先？嗱，第一你個肺見到咁大啦，係咪？我想問你吸得幾多入去？嗱，當我而家呢個肺係咁長啦，係咪？你覺得我吸到幾多成嘅？自己吸到幾多成氧氣啊？即係你覺得你唞氣唞得幾深？唔計唞啖，唔計你唞啖氣喎，係你正常呼吸喎。一半我又唔好講啦，係一半都冇。你會發覺我肺落到呢度係咪？落到呢度嘅啫。大部分人係落到呢度嘅，所以下邊嗰個肺冇乜用嘅。所以你知唔知點解老來嗰啲病痛好多時候肺積水或者個肺根本用得唔夠？咁所以嗰咪比較弱啲咯，明唔明啊 ？OK， 咁所以記住，我哋要唞氣咧，你會發覺我哋真係唞氣嘅時候咧，氧氣入到去咧，經過肺啦，跟住咧喺個肺入邊啲肺泡入邊咧，嗰啲氧氣會入咗落個肺囊入邊。然後入咗我哋啲血管，明咯？跟住嗰啲血入邊咧就帶咗啲氧氣咧去身體我哋唔同嘅器官俾養分佢，跟住嗰啲器官就會掟翻啲雜質嘅毒素經翻我哋血管去翻我哋嘅肺入邊，然後慢慢變翻二氧化碳出翻嚟。嗱，呢個就係呢個叫氣動互動啦，明咯？其實好深㗎，你會發覺其實我哋自己做好多樣嘢。OK。好啦，咁所以其實我哋成日講，我哋血入邊究竟有幾多養分，其實係達到，所以你發覺大家好眼瞓好正常，大家唔好夠晒有焗啊。阿周哥你可能要開多少少冷氣，低咗少少。好凍咯已經。喺呢度有啲位邊度而家？有啲嘢後邊嗰邊熱啊，周哥。後邊嗰啲猛潑線啊，唔緊要，我呢度有少少熱嘅，不過冇問題。好啦。你着咁多衫。好啦，再講啦。嗱，我哋其實點樣去界定我哋係個肺入邊、血入邊有幾多養分咧 ？OK， 咁所以其實有一個坐標去睇嘅。OK， 咁所以你發覺我哋個血入邊嘅養分唔夠嘅時候，你發覺我哋會悶啦，我哋攰啦，呢個好正常啦。打喊路啦，呢個係好正常嘅證明我哋唔夠氧氣。咁所以唯一一樣你知，如果我哋血入邊唔夠氧氣，第一樣嘢係最影響我哋嘅就係我哋個腦，我哋個腦基本上一定要喺4分鐘之內，一定要有血再入翻腦。咁所以你見我哋心肺復甦法唔係撳住佢個心，係撳住佢心，令到個心啲血泵翻上個腦度。因為如果4分鐘過咗之後，我哋嘅腦係會出現好大問題，係你會死咗唔同嘅細胞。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講救人係最重要，竟然喺呢4分鐘入邊就係咁解。咁所以你發覺心肺復甦法就係差佢心，令到佢個腦繼續有血，頂佢唔會缺氧而身體產生變化。OK， 好啦，
咁所以你發覺，如果嗰個氧氣個呼吸個氧氣唔夠，打唔到啦、過敏啦、高血壓啦、水腫啦、頭暈啦、身體痛啦、記憶下降咧，呢啲都係你長期缺氧嘅關係。有時我有時我又開窗啊，但係你要記住，真係諗一諗，俾自己感受下，唔使夾硬索嘅。我見大家都好索啊，而家。係啦，你真係俾自己知道個心個肺有喐得幾多，其實唔多嘅。OK，咁所以你會發覺好多啲慢性病啦，唔係因為你空間唔夠氧氣，係你唞氣唞得唔夠深。OK，好啦，基本上我哋肺咧，成年人咧，男人係3400毫升肺用量，女性係3100，慣常啦，只係用1/3啫。都冇，你肯用喎，但係你會睇到自己而家唞氣咧，我講氣我講到好少少啦，係咪？你會發覺原來我哋自己真係好似吸得好少。阿麗華又好索俾我啦，而家見你，見到我係咁，正話冇咁索喎，一見到望咗。嗱，所以得閒見啲咩啊幾索啊咁樣。聽佢哋講佢索咗。咪好咯，幾好，見到歐陽 Sir 可以有得索。OK， 好啦，咁所以你會發覺原來你個呼吸太短咧，你個肺功能久而久之咧，你原本有1/3，即係個肺咁大嘅話咧，你根本喐得唔夠，你入邊根本活躍唔夠，跟住慢慢就入邊發毛。不過講得嚴重啲啫，即係唔多喐啊，你唔多喐咪係咯，你間房就知發生咩事啦。OK， 咁所以你發覺有時好索氣啊，做運動嘅時候除得好緊要，或者唔舒服就咁解。OK。好啦，咁其實正式我哋真正點樣為之血氧量咧？咁其實而家坊間好成功嘅，你發覺今日冇帶，下次有機會見到大家先。你會發覺其實出邊有啲叫血氧機，咁你只係篤隻手指，你就會知道睇到你嘅心入邊嘅脈搏啦，你入邊個血氧濃度幾多啦？咁所以基本上你會上邊睇到你心跳，下邊係血氧濃度，得唔得？唔知啊，唔緊要，你睇嗰個得㗎。嗰個唔係好貴嘅啫，咁所以基本上咧90係偏低嘅，明我講乜？正常係95至到100，所以你91至94其實都唔係好合格，係啦。咁所以你發覺點解有啲人去到呢好逼嘅地方特別容易暈，就因為缺氧，明咯喎。咁所以其實你發覺係好容易量度嘅，你亦都知道你索啲咧，所以記住見到有時要索啊。OK， 咁所以你會發覺咧，原來你係唞多啲氣。OK 啦，明我講咩咯 ？OK， 呢度我都掟翻佢。咁所以其實你好知道自己個狀態去到幾多。咁所以好多時候啲人係發覺，哇，好似唔係好夠氣嘅時候，索一大啖咁，但係你咁樣索咧，其實唔夠爽嘅。我陣間教俾大家點樣索。即係點樣索得持久啲 ？OK， 做咩啊？麗華，除咗好笑，知道唔應承我哋聽講到咧。好啦，有一個方法令到我哋可以唞氣唞得好啲嘅，有一個叫鼻孔交替呼吸法。咁其實基本上係一隻手指同埋你個鼻，有冇人知道點做？撳住一個揭盅，梗係唔係咁啦。所以上嗰種上堂係幾過癮嘅，一定唔係咁做嘅。第一搞到個鼻歪晒啦，係咪 ？OK， 但係你話係咪唔可以咁做咧？又唔係嘅。咁但係掉翻轉，你又可唔可以秒人咁咧？又得嘅喎。OK， 我係咁唞氣噶嘛。OK， 咁所以其實嗱，最重要嘅玩個形式係點咧？都係一隻手指交個鼻。不過咧，基本上咧，我哋係會點做咧？就係揾個手指公。得唔得啊？撳住少少，呢度隻手你覺得冇乜揸拿嘅，就掂一掂隻腮，咁輕輕撳好啦，唔好搞歪個鼻啊！整容好貴㗎。OK， 輕輕封住。呢位師兄唔使咁認真，你好靚仔，唔使擺歪佢嘅，係咁掂住塞地得㗎，唔使呃到扁晒，即係歪晒咁。嗱，唔好搞錯啊！咁啱佢常話搞整容就唔掂啦。OK， 咁其實好簡單，嗱，俾自己試下。嗱，我哋先用隻左手
OK， 握住個鼻哥窿先啦，握住咯，得唔得？嗱，你發覺咧，而家好放，嗱，即係黐埋個嘴舒服啲 ，OK 咯，跟住慢慢掂住咯，封住咯，跟住慢慢吸氣啊，慢慢呼氣啊。嗱，今次咧再吸氣，不過慢慢吸，慢慢吸，你發覺吸得好深㗎，你從未試過吸到仲未斷氣咁㗎，得唔得？跟住慢慢呼翻出嚟。阿麗話得唔夠？係啦，得唔得？所以你發覺係咪好似吸深咗啊？你個肺可以落得深啲。OK， 嗱又試下轉你隻手，係啦，又俾自己慢慢吸，唔好咁緊張，慢慢封住佢。大家鬥長命啊！嗱，完嘅就放咗隻手落嚟，睇邊個吸得最勁。OK 未？好啦，跟住慢慢俾自己慢慢呼。OK 未？嗱，所以你發覺比平時我哋吸嘅氣咧係深好多，你都唔知點氣入咗去邊，跟住又唔知啲氣咁砰砰聲出翻晒嚟，明咯喎 ？OK， 嗱呢個你就發覺 OK 嗬，可以放翻隻手嚟啦。嗱呢個做法咧，你發覺係比，因為我哋本身咧個設計係非常好嘅，因為驚鼻塞。OK， 所以有兩個。咁但係如果你同時吸嘅話咧，我哋以為吸得好深，但係未夠深。所以你發覺你集中握住一隻嘅時候咧，你發覺你慢慢吸喎，你發覺吸極都仲有得吸喎。OK 未啊？跟住吸完之後慢慢呼翻出嚟，哇！呼極好都仲有喎。咁所以我成日好鼓勵大家揾一啲，梗係唔係呢度啦，海邊啊、樹林嗰啲咧，俾自己換下入邊肺嗰啲氣出嚟，做下呢個動作。可以未？大家重點係要我吸得舒服，呼得舒服，慢慢換翻深層喺我哋肺嚨嗰啲氣出翻嚟。OK 咯喎，係。同腹式呼吸有冇分別啊？冇，不過腹式呼吸都係兩個鼻哥窿頭。我唔想搞到咁深啊。OK， 因為我太多嘢講，太深麻煩啲，唔好咁複雜。呢個係啦，呢個其實好多瑜伽師傅可以好多唔同嘅派別。OK 咯，你發覺真係唔明點解可以吸得深咗咁多 ？OK， 咁呢個係好好令到你個肺可以真係俾其餘嗰啲再用翻。會太深？冇啦，識換氣啦，係咪？好啦，另一種嘅方法叫4-7-8呼吸法。OK， 咁個定義係咩咧？其實呢個呼吸法，好啦，呢個呼吸法咧，嗱簡單啲，叫就叫4-7-8嘅啫。第一，我想俾大家試下，嗱，唔使督住佢嘅，好正常，俾自己吸氣1秒2秒吸落去得唔得？嗱，我數啦，吸咯喎，1、2，好啦，吸完啦，得唔得？冇問題啊嘛，正常呼翻出嚟啦。係啦，俾自己吸2秒，1、2，得唔得？然後先至放翻出嚟。有冇難度？有冇覺得頭暈？因為有啲人吸得太多咧，好唔慣嘅。又俾自己試下，嗱，我哋試下吸4秒咯，長少少咯，得唔得啊？嗱，我數1、2、3、4啊，你睇下可唔可以吸到咁耐？1、2、3、4，係啦，呼翻出嚟。得唔得？會太頂唔順 ？OK 嗬？嗱，呢個方法咧就希望我哋吸得深啲嘅，但係你唔使夾硬，因為你真係需要嘥時間去吸嘅。你練到最好，練到2秒正常都得嘅，明咯？好啦，跟住俾2秒嗱，聽住先，我講1、2咁即係吸啦，一路吸，我數1、2啦，吸咗之後，跟住閉氣，唔吸唔呼。捱2秒，可以嗎？然後先呼翻出嚟，準備咯喎，吸1、2，閉氣1、2 ，OK 未？辛唔辛苦？接受到嗱，呢個其實我哋開始一個叫做氣體交換，先同你講個血氧嗰個，你就因為中間有一段時間俾佢可以接觸得好啲 ，OK？ 好啦，跟住咧你又試下。複雜少少喎，我哋吸2秒，
跟住閉氣2秒，跟住然後慢慢用個口或者用個鼻就你自己，然後慢慢用3秒嘅時間慢慢呼翻晒出嚟 ，OK 嘛？嗱，準備咯喎，我講1、2咁就吸氣咯，1、2閉氣，1、2呼氣，1、2、3 OK 嘛？嗱，俾自己試4個循環。O 唔 OK？OK 啦，好啦，正式嘅冇問題啊嘛。有冇邊個有少少頭暈啊？閉氣閉得好唔舒服啊 ？OK 嘛？好啦，正式㗎，正式真係俾自己吸4秒，閉氣5秒啦，唔好7秒我驚。OK 嗱，唔好7，俾自己5下先啦，跟住呼氣又俾5下先啦。嗱，準備咯，我唔數啦，自己數啦。1、2、3、4，閉氣。1、2、3、4、5，呼氣。1、2、3、4、5 ，OK 嘛？會唔會太辛苦？嗱，呢個如果得嘅話咧，最高標準嚇係可以吸4秒，閉氣7秒，然後慢慢呼8秒。所以你呢個做法叫做4、7、8。咁所以呢個你發覺，如果你可以掌握咁樣吸氣嘅話咧，其實你個內心係好平靜，所以有好多人好容易瞓覺啊呢樣嘢。咁因為通過呢個咁嘅呼吸嘅技術咧，令到自己好平和 ，OK 好放鬆 ，OK。嗱，我唔重複大家練習啦，大家知道掌握咗，又唔好辛苦，即係唔好搞到紫晒色啦個樣。OK。